你哋三個啊，山長水遠上嚟捉奸，點知食白果，真係陰公咯。洗米華嘅婚外情唔使捉嘅，皆因小三啊，係小四佢自己爆料 ，Her love 洗米華喎。最近洗米時東宮大戰西宮停戰一排，點知又有個小四彈出，皆因鍾情 model 嘅洗米華繼 Mandy Liu，半年前再另結長腿嫩口 model 新歡，連去星馬賭場都帶埋新女去。目測20多歲，十足翻版謝安琪嘅小四 Miko 超態度極之進取，真係同師姐 Mandy 有得揮呀！佢人前人後都對洗米華鬼死咁親熱，個個都知佢係洗米華新歡咯。後生女唔止中意晒腿，原來同樣中意晒命。唔止搭直升機過澳門要晒，尋日仲揚到話 Private Jet with my love 洗米華 take my soul 添啊！嗱，洗米華仲背住個鏡頭，而事實上佢又的確係尋日帶客去首爾參觀新島廳喎。洗米華啲新歡真係多到數唔晒，分分鐘小三、小四、小五大混戰啊！